咁呢架車咧就係Karma 嘅另一款躺式輪椅咧，就係 KM-50。咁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個躺式功能啦。之前講過啦。如果係紅色嘅咧，一般係煞掣嘅。你見到咧，佢有黑色嘅，黑色咧就係躺後嘅。即係因為而家咧就我如果因為前邊嗰度要撳住或者有個人坐喺度先至躺到後㗎。咁如果一個人點樣示範咧？頭先講過啦，就企過嚟呢度照對唔住啊！呢架車因為要兩邊嘅，所以一定要有個人喺嗰度撳住。咁可能咧叫個客撳住嗰度。咁我呢個咧躺後咧，咁佢就會躺到後啦。咁呢架車嘅特點咧就係 Karma 嗰個油壓咧係比較粗嘅。油壓粗係代表咩意思咧？就係佢躺下嗰陣時咧，佢唔會好似跳樓機咁放落去跌落去，嗰個人就婆婆唔使驚啦。第二個咧就係佢拱翻上去嗰陣時咧，亦都唔使好似舉重咁，可以用少少力，嗰個人就可以平到起身啦。嗱咁要呢架車要同時要識嘅咧係咩咧？就係點樣拆咗呢塊側板啦？嗱，側板咧你發覺佢咧佢有少少特別嘅。呢度咧有條針，呢個咧就掹出嚟，同埋呢個咧就撳落去，咁啊成個咧就抽起咗嘅。記得係有兩個位置啦，就係第一個就係嗰條針，即係呢個條脷啦。咁啊平時唔用咧就放翻入去啦，係啦，同埋呢個掣嘅。咁另外個腳踏啦，同普通一樣啦。通常你見到有個扶，即係呢啲棘就棘開佢啦。咁就一開。咁呢個就轉咗走，掹開佢。咁平時笠翻落去有一條脷對翻嗰個窿，跟住咁樣一棘，咁咧就鎖死咗佢。咁呢個咧就佢嗰個就係嗰個小腿托嗰個位置咧就可以調嘅。不過就通常都好少人調嘅，呢個就都留意翻。咁調嘅方法咧就係後邊都有啲螺絲啦，咁就用六角匙擰開佢，咁就可以上下咁喐啦。咁而呢個嘅腳踏板嘅高度咧，就係呢度有粒螺絲，又係擰開佢用六角匙，咁就可以喐動佢嘅。咁呢架車咧就同佢個 upgrade 嘅型號黑金剛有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度冇索帶啦，佢就唔可以獨立咁調校，方面有喐倉嘅人啦。咁同埋後邊都係啦，如果係駝背嘅人，佢真係平嘅，就唔係好似佢改良型號黑金剛咁樣有條索帶。咁佢個好處就係喺唔係太貴嘅情況之下啦，買到高質素嘅台灣牌子台灣製造嘅車啦。咁都特別講下啦，Karma咧雖然有時我哋都講台灣牌子台灣製造，但係可能啲客咧就會見到佢嗰個說明書度有寫中國製造嘅。呢個係點解咧？因為佢哋係純粹係關稅嘅原因啫。我根據我哋嘅消息咧，就係呢啲 Karma 嘅牌子就係喺台灣製造嘅。咁但係咧，我哋都會同我講係有可能係中國製造嘅，因為而家慢慢都會喺中國設廠，又或者係關稅嘅原因，佢會成部車差唔多裝嵌好晒，去到中國做少少最後嘅裝嵌，就所以佢用中國製造咧就會有可能有關稅上嘅着數。咁呢方面就要同個客講，即係簡單嚟講，就正常我哋所知就係台灣製造嘅，咁但係有可能即係佢喺啲文件度顯示佢係中國製造，呢個就要同個客講聲啦。因為而家海關條例咧，如果我哋講錯咗咧，佢可以告我哋嘅。咁就另外呢個腳踏啦，佢拉高咧就咁拉高啦。如果要落嘅話咧，就係呢度撳呢個掣，點見到個掣啊？撳呢個掣，咁就會落嚟㗎啦。咁之前提過啦，因為隻腳客如果客坐咗喺度，呢個你一喐呢個掣咧，就咁千祈唔好接隻手喺下邊，因為佢個重量咧就會將呢個跌咗落去嘅，咁就會壓到你手。記得咧就喺適當嘅位置啦。咁同埋就尤其男同事 sales 啦，如果佢係女嘅使用者咧，你可能即係盡量避免同佢有肢體接觸，呢個要留意嘅。咁呢部車如果接合嚟講咧，就都簡單啦呢部，咁我都講啦。後邊就嗱，如果接合咧，主要就呢度撳一撳嗰條脷，咁佢就成個呢個可以飛咗佢出嚟啦。咁嗱，俾我留意住呢個啦，呢個咧就係呢架車嘅承托嚟嘅。如果我哋要將佢接合咧，就要將呢個托起咗佢，咁呢架車先可以接合到㗎。咁如果撳落去咧，就同佢其他嘅高背輪椅支撐佢前邊嗰個設計就一樣。咁喺呢個時候咧，呢個就停咗，就接唔到呢後輪椅嘅。咁同時都要留意翻呢個。咁呢部車就都冇乜其他嘢講啦。咁就屬於定位就喺中位啦，即係中上位啦。咁就質素就係比呢個 Mickey 嘅，我哋覺得係舒服啲。但係又一定係唔夠佢頂級嘅黑金剛咁舒服㗎啦。咁但係有時啲客就主要係睇價錢啦，所以我哋點解又
最平嘅國產牌子啦，可能影呢度啦。咁跟住咧一跳就跳到日本牌子啦，就係中位嘅。咁跟住再上少少中上位就卡瑪啦，跟住再跳一跳就去到最頂級嘅黑金剛啦。講完。